大家好，今日等我哋嚟一齊探索下風濕科病友營養及健康嘅問題啊！喺開始之前，其實我想考考大家，有人話風濕科嘅病人係完全避免飲茶同咖啡嘅，你哋認為係真定假嘅呢？而家我就俾啲時間大家去諗諗。你好啊，Jessica。Jessica 係位營養師嚟嘅，咁好難得今次請到佢為我哋節目做嘉賓啦。咁而家可以請阿 Jessica 為大家開估啦。咁咧，其實茶同咖啡咧，大家都可以安心飲嘅。不過咧，大家就要注意咧，每日飲嘅份量啦。例如咧，講緊咖啡先啦，有研究睇到咧，如果每日飲4杯或以上嘅咖啡咧，係會增加患類風濕性關節炎嘅產生嘅。咁另外咧，其實咖啡同茶咧都有咖啡因，所以如果有啲病友飲咗咖啡因係有心跳或者不良嘅反應啦，或者係你哋食緊一啲藥咧，其實都要注意咧，係唔好飲得太多或者太濃嘅茶啦咁樣。Jessica，飲茶有綠茶、有紅茶，又有日本嘅米茶，咁又有我哋中國嘅普洱啊，嗰啲水仙啊嗰啲，咁其實係咪所有茶都唔應該飲咧？其實咧茶係好嘅，因為咧佢裏邊係有一啲抗氧化物，咁咧係一啲半發酵或者發酵咗嘅茶，包括係譬如壽眉啊、碧螺春啊，或者係普洱啊呢啲茶咧，其實都冇問題可以飲。另外咧就係用一啲紅茶嚟沖，即係英式奶茶啊呢啲茶葉咧，其實都冇問題嘅。不過咧都係嗰樣嘢啦，就係佢哋裏邊咧係有咖啡因，所以咧都唔適合飲太多杯。如果你話係飲幾杯嘅淡嘅中國茶，或者係如果濃嘅茶，一杯係2杯子咧，其實都可以接受。不過咧，如果個茶裏邊係有奶有糖咧，大家就要注意啦，糖分咧就唔好落咁多，或者可以即係少甜走甜啦。而奶咧就係盡量係加少啲，或者加啲低脂奶咧，就會對你嘅炎症或者體重都會好啲嘅。哦，咁樣嗰啲高糖分嘅食物咧，有人話如果完全唔食咧，就可以醫到風濕病喎。其實哇，我好中意食呢啲甜嘅嘢嘅喎，呢係我至愛喎。咁係咪有問題㗎？其實咧暫時咧冇話一個飲食係可以根治到類風濕性關節炎嘅。不過咧有啲病人就真係會覺得咧嗰幾日如果連續每日都食比較甜嘅嘢多啊，甜品啊、糖水啊嚇，或者嗰一日食好多甜嘢咧，佢哋嗰個發炎嘅問題啊、痛症啊腫就會多啲咯。所以如果佢哋咧唔食嗰幾日，佢哋就覺得突然係改善咗。咁至於其實女士嚟講咧，幾多先為之食多咗糖分咧？嗱，如果我碟上面都有啲糖啦，咁譬如呢一個嘅呢一塊糖咁樣啦，咁佢咧我哋可以留意下標籤嘅，咁佢一份嘅糖分咧就有9.5克嘅糖，咁如果女士每日食多過2塊半嘅呢個糖咧，其實就多過糖分㗎啦嚇，咁。我哋有咩可以做咧？就係咧，譬如喺一啲甜嘅飲品、甜嘅嘢食，我哋可以揀低糖，又或者係同仁酚啦，又或者係食細包啲嘅，咁都得嘅。咁所以咧，呢一個咧，我可以同你分嘅。好啊，好啦，咁我哋就可以開心分享。好啊，我哋 happy 放 share 心去食。OK。地中海飲食法其實對風濕科病患者係咪有幫助嘅？地中海飲食咧，的確係對風濕病人咧係有幫助嘅，因為佢呢個飲食咧係包含好多唔同種類嘅蔬菜啦，同埋生果啦。咁咧另外咧喺蛋白質方面咧，佢哋就會攝取好多魚啦、海鮮啦。至於肉類嚟講咧，喺佢哋嘅飲食裏邊就唔會係一個禮拜食好多次嘅。咁佢通常咧就係食魚啦、海鮮，跟住又到白肉，然後咧紅肉講緊可能一個禮拜係得1至2次嘅啫。咁至於咧魚嚟講，佢哋有好多深海魚嘅，咁所以喺佢哋嘅飲食咧，佢哋係有好多譬如蔬果俾到佢哋抗氧化物啦、纖維素啦，咁深海魚會俾到佢哋嘅奧美加3啦。佢哋煮飯咧都會係用橄欖油嘅，咁所以咧嗱，如果你揀初榨橄欖油咧，佢哋有好多嘅高劑率，即係比較高濃度啲嘅抗氧化物啦。咁同埋佢哋嘅油咧本身嗰個單元不飽和脂肪酸高，係個比率係高，咁所以咧都對佢哋嗰個心臟病風險嘅影響都係減低嘅嚇。咁至於咧
穀物類嚟講咧，佢哋就會食好多係全穀物嘅嘢食啦。咁到最後咧，佢哋烹調咧同譬如中國人、香港人飲食有個好類同咧，佢哋都會用一啲譬如洋葱啊、蒜啊、紅蒜頭啊、或者薑啊，都會幫到即係風濕病人啦。咁嚟到做烹調嘅。咁到最後就係酒啦。有啲病人會話嘅，咁地中海飲食咧會飲酒喎，餐酒，咁我咪要飲紅酒咧咁。其實如果你飲開亦都冇敏感咧，其實半杯至一杯就跟餐冇問題。不過你唔飲開，我哋就唔會特別叫你開始飲嘅嚇。咁因為酒飲得多咧，都會係令到個血壓會高啦、肥胖啦咁樣。而佢哋嘅地中海飲食咧，有啲嘢食佢哋都食得少嘅，就係甜啊、糖類高嘅嘢食啦。咁又真嘅糖類高嘅嘢食咧，就會促進身體增加呢個發炎因子嘅。咁所以咧，點解地中海飲食對風濕病人有個好處就係咁解啦。有人話咧，食咗嗰啲蔬菜，例如番茄啊、茄子啊、辣椒咧，咁就會引起嗰個風濕病痛多啲，係咪啊？咁喺我臨床咧都有見過啲病人咧同我講咧，譬如食咗番茄啦，咁咧就會痛啦、腫啦。咁但係其實咧，如果你話喺文獻上，我哋就睇唔到話有啲咩食咧係會影響類風濕關節病人嘅嚇，即係食咗尤其是植物類咧就會差啲。咁不過咧係真係每個人都有對有啲食物可能係有少少不耐性啊嚇，或者甚至乎敏感啦。咁所以如果你食過幾次都係唔舒服咧，我哋都建議你可以唔使食嗰啲嘢食嘅，不過記住咧就係要揾代替品，同埋咧就千祈唔好越唔食嗰樣嘢就越嚟越多唔食，咁因為會變相咧就即係營養素可能攝取得唔夠咯。最後咧，風濕病患者咧，其實應該點樣去選擇適合自己嘅飲食？咁你有一啲咩感覺可以俾我哋啊？其實咧，風濕嘅病人咧可以揀多啲天然嘅食物。喺蔬菜裏邊咧，你哋可以揀多啲時做嘅蔬菜啦。你哋可以譬如喺一餐裏邊咧，揀深綠色嘅蔬菜為主菜，咁然後咧配菜咧就係揀啲鮮豔顏色，1至2種輪住每一日都有唔同款式去用。譬如例如今日係茄子同南瓜，咁聽日可以咧就係粟米、青椒咁樣去輪住用啦。咁另外咧生果咧，其實一日咧基本上2份生果就夠噶啦。咁都係啲時做嘅生果啦，例如係香蕉加個蘋果咁樣啦。咁至於肉類方面咧，就可以揀多啲含高奧美3嘅魚類啦，例如係三文魚啦、吞拿魚啊、比目魚啊，或者係膠魚啊、沙甸魚呢啲嚇。咁除咗呢個之外咧，植物蛋白質咧都係重要嘅。咁所以咧，中國人會係用多啲譬如黃豆類嘅製品，所以軟豆腐、硬豆腐、新鮮嘅枝竹嚇、腐竹咧都可以經常咧包含喺你哋平時飲食裏邊嘅嚇，或者係甚至乎代咗嗰一餐嘅紅肉啦。咁但係咧，當然紅肉都可以食。大家頭先講咧就係1個禮拜，譬如1至2次，其實都冇問題嘅嚇。咁到最後就係咧一個食澱粉質嚟講咧，即係講緊我哋嘅飯麵咧，都可以咧揀啲全穀物類嘅食物嚇，例如係呢個紅米啊，或者係全麥包啊。咁甚至乎可以揀啲根莖類嘅植物代咗喺你碗飯，例如係番薯啊，甚至乎係南瓜啊呢啲啦。咁又或者頭先講豆係對身體咁好咧，都可以係用翻一啲煲湯嘅豆，或者係買咗啲豆，咁豆係溝埋啲飯一齊食啊，咁樣都得嘅。好啊，好多謝阿 Jessica 嘅分享啊！咁希望各位風濕病科嘅朋友咧，都能夠更好咁樣管理好個風濕病，食得健康有型。我哋今日嘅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多謝大家，拜拜。風騷人生願你能，風雨同路結伴行。